大家好，我係風水樓王陳桂祿。嗱，今日帶我大家嚟到香港島嘅灣仔區，咁啊，主要係拍一啲新舊樓交替嘅狀況嚇。喺風水學嚟講咧，我哋有咩關注咧？當我哋話啲舊樓嚇，或者啲新樓咁樣。咁嗱，我哋而家睇我座後嘅位置咧，啱啱有一個咧就比較奇特嘅顏色嘅舊樓嚇。咁外牆啊，當然而家受過修飾啦，即係就做一啲油漆咁樣。你會見到個外牆咧粉紅色為主嚇，咁跟住有部分嘅黃色，有部分嘅藍色嚇。咁我哋話講緊黃色就梗係土嘅五行啦，係咪？咁我哋話藍色係木嘅為五行啦。咁啊，甚至咧我哋嘅紅色係要火為五行啦。咁啊，啱啱有木火土三個元素喺度。咁但係你話咧，當我哋嘅理氣星盤呢一度咧收嘅氣咧，如果你住呢個嘅大廈嘅附近嘅樓咧，啱啱嗰個嘅宮位係做到呢啲三個元色裏邊嘅狀況咧，你又收到木火土嘅能量啦嚇。咁你話咧，咁究竟係強弱咧？咁呢啲係以一般斷咯，要視乎你個飛星嘅卦氣需要啲乜嘢嘅五行啊，從而我哋先作斷究竟係吉定係凶。咁但係咧喺舊樓嘅一個位置咧。佢啱啱呢個位置咧就錯落咗喺兩條路嘅交錯點啊！咁我哋話咧有一種叫做咧較剪煞嚇，即係啱啱係兩條路嘅中間就有一個樓喺度咁樣嚇，兩邊咁樣。咁但係咧佢呢個位咧就因為個大嘅路況咧就唔形成所謂叫做正式嘅較剪煞嘅存在。咁我遲啲咧落北角區咧同大家拍攝一個咧正式較剪煞係好嚴重嘅樓宇。咁啊希望第時大家日後再關注我嘅 YouTube。就會睇到真實嘅香港島邊度有一個好厲害嘅較剪煞嘅樓嘅存在。咁啊，以上嘅資訊先帶俾大家。咁如果你對於我嘅 YouTube 有興趣啊，或者我哋講嘅風水學有興趣咧，不妨多啲留意我嘅網站啦，我嘅 Facebook 啊、YouTube 咁啊分別都發放好多唔同嘅風水嘅資訊嘅。多謝大家，我係風水佬王陳桂祿。